係啦，射波，即係有個默契係咪？已經係心裏有個默契啦。你踢啦。下次再睇過，真係嘅。過嚟啊嘛，慢慢我邊度啊？你有晒好見你啦，即刻過嚟。呢個樓梯就大翻翻已經子彈頭啦。係啊，多啦。你再講。我出死㗎嘛，屌分落去啊！問題我哋係啊，佢大家真係第一次，估唔到都夾到。真係細。係啊，一下到踢邊嘅，打到打邊，嗰隻打邊。哎呀，笠唔到我界！爭啲啊！我哋就飛一球，好靚㗎！進組啊，好靚咯，隊都係。喂，冇睇過咧，以為夾緊。係啊，有位。係啊，個鐘咯。係啊。係啊。一嘢冇時間。啊！你叫嗌入去，因為我嗌，因為你嗌，因為我唔明。如果唔係咧，係咪啊？如果唔係大家搞成你兩呢個睇細，你唔好你咁樣拎咁樣，可以好攰㗎嘛。兩個快。要過，呢個要過。得。疏下你哋。靠佢邊打？我係接邊入嚟嘅。我見到邊啊嘛？喺右邊啊！後邊有咩？未得。邊間都好多人真係有。呢個咪係啊！我係啲幾細。hold 住。好曳啊！
30蚊多人啦，大家輪下啦。又開翻去打啦，喂喂，幾分鐘？啊，輸啊！